Gigi，嗱，我哋嚟到呢個 support point 啦，咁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你 support point 提供咗啲咩嘢食俾參賽者咧？嗱，咁我哋 support point 就提供咗一個薑茶啦，咁係我哋自己煲嘅，咁仲有呢個蒸包，呢個杯麵，呢個叫做唔知叫做咩啊？呢個叫做速凍，仲有好好味嘅薑茶，有蕉。哦，咁豐富啊！我哋飲啊，有薑茶，有薑茶，有咁典性啊！好啦，咁你哋喺呢個崗位有咩做咧？我哋首先就要問參賽者，佢哋齊埋幫佢哋參賽者完成呢個過站程序啦。咁之後指示佢哋可以食嘢啊，睇 checkpoint 紙，跟住就佢哋可以喺度休息㗎啦。休息完之後就出發。哦，咁啲參賽者大約即係多數都會喺度留幾耐㗎？多數佢哋好快㗎，不過有一啲咧就會攰啲，就會休息好耐咁樣咯。哦，而家有冇參賽隊伍喺度休息緊咧？好似應該好似冇。我哋而家等緊參賽者嚟啊！要加油啊，參賽者！係，我都覺得我哋要加油。咁問翻啲正經嘢啦。咁樣你嚟呢個即係嚟幫手啦，嚟檢查嚟呢個 TC36幫手啦。咁你覺得你今次旅程學到啲乜嘢咧？學到做嘢要好有次序啊！咁係因為如果你做嘢冇次序嘅時候，咁你唔跟住一個步驟一個步驟咁樣做啦，咁啲嘢就會亂。咁亂嘅時候咧，咁呢件事就會影響到好多人㗎啦。哦，即係做嘢要好小心喎。咁好啦，唔該晒，努力工作，我哋都要努力工作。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呢度係 BBC 網上電台記者陳思晴報道完畢。